可愛嘅嫲嫲。咦，係大嘴鳥喎，但係幾日之前佢先至話我哋分咗手，唔好再搵佢嘅，點解今日佢搵返我嘅？你咪同嗰隻魔法文文咩好熟嘅？可愛嘅嫲嫲，你可唔可以叫佢幫我做一件事啊？Honey 叫到，我一定會叫大姐大大幫手噶。文老弟，你 call 得我咁急，究竟發生咩事啊？呢隻大嘴鳥嚟蝦你啊？唔係啊，大姐大大，你可唔可以幫下手啊？大姐大大，你可唔可以幫下手，幫我召喚已經死咗嘅阿爺出嚟啊？咦，大嘴鳥，你好掛住阿爺咩？係啊，我真係好掛住死鬼阿爺噶，晚晚諗起佢都想喊啊！那不是好きる朝日僕と毎日の追いかけ子だあの日見せた泣き顔涙照らす夕日肩のぬくもり消し去ろうと願うたびに心が体が君を覚えている My love forever 瞳を閉じて君を描くよそれだけでいいたとえ季節が僕の心を大きさに見しても真係好感動天啊！志琪啊，你當我係咪婆啊？大姐大大，你就幫下大嘴鳥手啦。傻仔，你唔好再做觀音兵啦！呢隻大嘴鳥只不過想搵佢阿爺攞藏寶圖啫嘛，你真係以為佢咁孝順咩？我又唔係通靈，我就先啦。大姐大大，唔好就咁走咗去啦。咦，頭先我聽到家姐話有人想通靈嘅。咦，細佬問乜你識得通靈嘅咩？可唔可以幫下大嘴鳥手搵佢死鬼阿爺啊？你哋兩個真係想我幫你哋手通靈？你哋受唔受得住呢個後果㗎？細佬問通靈大師，只要可以見到我阿爺，乜嘢代價我都可以付出㗎。哼，隻死老爺臨死之前收埋咗一張價值10億嘅藏寶圖，都唔話俾我哋知啊！我要召喚佢出嚟，逼佢講出藏寶圖嘅地點。通靈靈，地靈靈。Mi muy bien, ¿cómo estás? Listening. 我 feel 到啦，阿爺就嚟出現啦。邊個召喚我啊？我就要吸晒佢啲血啊！哇！大家有睇過恐怖片都知道，通靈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噶，大家千祈唔好亂咁學啊！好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就記得訂閱、點讚同埋建設性留言，仲有撳埋個鐘